Hello，歡迎大家收睇水水 channel。今日2026年嘅2月1號，巴士佩戴安全帶嘅條例啱啱實施咗幾多日呢？6日咋，6日咋。咁而家就話要暫緩啦，不過係暫緩啫，唔係廢除啊。似乎政府都仲未死心嘅啊。點解要暫緩呢？原因就因為話咧被揭發有漏洞啊，只係規管啲新登記嘅巴士啊。所以佢先決定要暫緩啦啊。要修改完之後再推出，但係就唔係取消啊。其實咁樣亦都顯示得出咧政府初立呢條法例嘅時候咧，其實就真係冇做太多嘅研究啊，亦都冇太過深思熟慮，純粹係覺得可以透過呢樣嘢都可以罰錢嚟增加庫房收入，要開源啊嘛係咪先咁呢樣嘢係可以係可以收錢嘅咁但係問題我唔知道其他國家有冇話規定要佩戴安全帶，但係問題其他國家咧我就冇乜見有人坐巴士會戴安全帶更加唔好話有人執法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條例咧就其實啱啱出嘅時候咧我都覺得係咪哇罰5000咁重，仲要我覺得有冇人執法啦講真但係咧，你要知道而家好多嗰啲便衣噶嘛，你而家香港好多，好似你而家香港有好多警察噶嘛，有差唔多係咪3萬咧？早前咧幾年前就話有全香港，幾年前咧就話全香港有2萬幾個警察，咁依家咧唔知係咪有3萬警察啦？咁嗰啲警察收工着住便服噶啦，你唔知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你搞到咧呢條法例頭嗰6日咧，啱啱推出嘅時候咧。啲人唔知戴又好，唔戴又好戴又死，唔戴又死，係唔想戴噶啦。但係咧唔戴嘅咧又驚俾人舉報網上亦都傳有啲正義之士見到人哋冇戴安全帶咧就出嚟鬧佢啦就話佢要戴安全帶咁所以咧戴又死，唔戴又死，唔戴你又驚俾人舉報，又或者俾人出嚟話咁樣呢條法例雖然係實施咗6日暫停咗啦但係咧我哋嘅前財爺曾俊華咧佢又有嘢講喎，佢又出嚟講啦即係其實好多陣時呢啲前高官咧，佢哋冇做之後咧，唔知係咪無官一身輕咧通常都會開始講真話噶，即係就好似曾俊華咁啦財政預算案佢又出嚟講一講咁其實都講咗唔少啱聽嘅說話噶到今次安全帶嘅條例佢又出嚟講咁佢又講得又係都幾啱聽即係起碼唔會話幫住政府講說話先啦我哋睇下曾俊華點樣講佢就話咧自己自從離開咗政府之後咧，就同大家普羅市民一樣噶啦，都係出街嘅時候都係會坐巴士會坐啲村巴小巴同埋地鐵嘅佢話因為香港嘅公共交通系統實在太方便啦，呢樣我非常贊同。你比起歐美地方咧，香港真係好方便即係起碼啲班次多啲同埋交通嘅網絡又廣泛啲即係基本上咧，你香港咧基本上好多地方坐地鐵坐巴士都去到同埋本身香港地方即係呢個城市又唔係話非常之大咁我係啦，所以相信咧有好多咧喺外國生活過嘅人咧，相信都會發現香港幾好其實香港並唔係話太過差但係多數好多人都係咧，即係包括我以前未移民之前咧通常都覺得香港有啲咩唔好又壓力大又呢個怨氣大即係好似啲情緒屈埋咁樣即係覺得讀唔成書咧，就喺香港好似玩完噶啦，出唔到頭噶啦，即係低學歷嗰啲咁但係咧外國有外國嘅好，但係都有佢嘅不足，即係冇地方係完美嘅最緊要你有冇錢，你冇錢咧去到邊度都係要捱但係香港咧就勝在吃喝玩樂一流，交通方便，食嘢有多選擇所以我之前我啲片都講過，如果你喺香港生活慣係一啲多姿多彩比較活躍嘅人咧，你去到外國你又唔會慣嘅啦食又冇咁多選擇即係其實食都有好多選擇嘅，但係你唔會去食咯，係咪即係你唔會話喂去幫襯啲
鬼佬餐即係譬如南亞餐其實都有好多餐嘅。但問題你喺香港生活慣，你食開中餐同埋普通嗰啲西餐咁你唔會話特登去到外國去試其他嗰啲墨西哥餐意大利餐法國餐乜乜柒柒，即係你唔會咯因為你驚一嚟又唔知好唔好食，二嚟佢嗰啲一定比中餐貴嘅，喺外國係咁你又所以盡量都唔會去試，盡量都會去食翻自己食開嗰啲咁所以咧香港咧到依家嚟講咧其實咧大家只要唔好理政治如果你揾到錢嘅，其實都仍然可以馬照跑，舞照跳但係咧有啲人就開始講唔係淨係唔理政治就得噶啦。你譬如政府依家財赤醫療又加價，其他福利又減遲啲就可能會更加嚴重添，即係更加令到市民特別有啲中產嘅負擔更加大咁到嗰時再算咯。我成日都話活在當下你最緊要顧好自己，你依家最緊要做搵到錢咁我哋繼續講翻阿曾俊華，咁佢點樣講啦？佢話咧呢個安全帶新例生效之前同佢太太阿曾太咧就坐村巴同埋巴士同埋小巴都會戴安全帶嘅，咁會注意安全佢咁樣講啦我唔知啦咁唔通佢話佢都唔戴安全帶咩咁但係香港坐開巴士小巴嘅有幾多個會戴安全帶啫？我好似冇乜點戴過嘅，真係坐咁多年咁佢繼續講啦，有搭巴士嘅市民咧，應該都會見過噶啦。有啲安全帶就係壞嘅，根本就拉唔到出嚟；有啲就鬆鬼晒，綁咗等於冇綁咁其實又唔係話綁咗等於冇綁嘅，你鬆咗啲咧，其實你綁咗咧，都係有安全帶作用，但係就鬆得滯咧，變咗個安全嘅力度就會大大減少啦。即係可能你遇到車禍嘅時候咧，一嘢向前衝嘅時候咧，個安全帶咧就未必可以勒得，即係未必可以咁快勒到你可能你要向前衝前啲嘅時候咧，條帶先至會綁實到你咁但係有啲係壞嘅，咁嗰啲冇得講啦，嗰啲拉都拉唔到咁曾俊華佢話理解市民點解對呢個新法例尤其係對呢個強制巴士乘客佩戴安全帶係有意見啦。佢話最攞命嘅就係咧，前幾日咧有市民被壞咗嘅安全帶五花大綁，要等消防員嚟到拯救先至落到車哇！呢個真係誇張啦，真係呢個佢話咧我諗令大家咧覺得最匪夷所思嘅係咧，就係咧喺當局即係政府大力推動落實呢條可被判處監禁嘅新例幾日之後，咁政府喺前立法會議員提醒之下，先至發現法律條文同立法原意係有出入嘅咁臨急臨忙先決定撤回有關嘅新安排佢就覺得呢樣嘢咧就匪夷所思嘅，因為咧佢話咧香港不嬲都係有呢個優良嘅法治傳統過去咁多年咧都係值得引以為傲嘅，亦都係呢啲優良嘅法治傳統咧就令到香港長期保持呢個國際金融中心嘅地位。咁所以咧今次出現咁嘅事件咧自然咧就覺得唔係咁理想佢又覺得匪夷所思係啦，咁佢亦都建議啲官員咧就多啲搭下巴士啦多啲正面啲去睇咁依家呢個條例咧暫緩咗咧，都可以起碼可以俾社會同埋市民唞一唞啦，起碼咁等政府咧就諗得通透啲又或者咧你哋呢班政府嘅人咧就應該咧去多啲搭下巴士啦俾機會俾自己去了解下市民咧同埋啲司機每日面對嘅實際情況，咁再決定點樣做啦。咁同埋咧有唔少市民亦都覺得咧呢個罰呢個刑罰就比起超速駕駛嘅刑罰更加重嘅罰5000蚊仲有機會係坐監喎咁似乎咧同呢個違規行為嘅嚴重程度唔對稱，咁就值得再去檢討研究嘅。咁我諗大家應該都希望呢個咁嘅安全帶條例應該係可以暫緩得幾耐就得幾耐啦最好就永遠都唔好再出現啦，係咪先？咁但係政府話暫緩，咁即係話佢仲會
再推出嘅，不過唔知幾時啦。咁再推出嘅時候就係咩版本咧？會唔會罰少啲咧？亦都變咗唔使坐監咧？咁雖然佢原本嗰條條例就話罰5000啫，同埋可以要坐監啫。咁但係講真，係咪真係會坐監咧？我又唔信啦。最多咪真係罰你5000，但5000真係都好乸你啊！講真，5000，你如果你咁啱對住個老人家，你罰咗佢5000，可能佢今個月就冇錢食飯噶咯。咁同埋你遇到遊客，你又罰唔罰咧？你罰一罰啲遊客5000，哇！你如果係啲歐美有錢嘅客，就話可能吞咗佢就算啦。如果係啲內地嘅客咧，內地唔係有錢嗰啲咧，特別係窮遊嗰啲咧，你罰佢5000，哇！你真係食咗隻車啊，大佬真係啊！佢以後都唔嚟啦吓，係咪先？咁如果你真係揀人嚟罰嘅遊客嗰啲，你唔罰嘅咁你變咗你又增加市民嘅怨氣，你俾本地嘅市民見到有冇搞錯啊？淨係罰本地人，遊客嗰啲你唔罰嘅，咁你即係呢一樣條例係淨係專門針對本地人噶啦。咁更加講唔通喎。你冇理由政府為咗開源就專向本地人開刀啫。如果你係為咗開源嘅要刑罰嘅要罰嘅，應該統一大家一齊罰，唔理佢係基層又好，甚至係公務員又好，甚至高官又好，甚至係外國人又好，甚至遊客又好，乜都好啦。邊個違規就邊個就要罰錢咁樣先公平噶嘛。而唔係話淨係罰本地人遊客嗰啲唔好罰啦。驚你唔嚟內地人都唔好罰啦。我都驚你唔嚟，我哋靠內地客噶啦咁樣而唔係咁樣咯。希望政府可以好好咁樣檢討啦。我唔贊成我唔反對有呢啲條例嘅，但係睇你個刑罰咯。即係可能你話罰500蚊啦，500蚊都 O 唔 OK 啊？你好似地鐵咧，就算你俾人捉到，你用2蚊又或者用優惠價嚟坐地鐵嘅話咧，都係罰500啫嘛。但通常第一次就會咧警告嘅。咁你講真啦，咁你冇戴安全帶係咪真係要罰500要罰5000咁重先？好似其實如果大家有去澳門同埋珠海坐金巴嘅話，其實金巴咧佢都會每次開車咧，佢都會要求上下層市民戴安全帶嘅。咁但係咧佢喺口頭上講嘅啫即係呢個亦都係佢嘅工作，佢嘅職責佢唔能夠強迫你戴嘅。咁亦都冇話如果你唔戴你就要罰錢。但係咧就點解金巴公司啲員工咧會上下層講一講，叫啲乘客戴安全帶咧？原因咧就係聽講話咧如果嗰架金巴喺港珠澳大橋駛過唔知邊個部位嘅時候咧，如果被發現即係影到裏面係有乘客冇戴安全帶嘅話咧咁金巴公司就要俾人罰錢啦，就唔係市民俾人罰錢，係金巴公司俾人罰錢咁既然係咁嘅話咁政府係咪可以諗一諗咧？再加上你戴安全帶呢樣嘢係真係好難規範到嘅喎，係咪先？你叫我戴就 OK， 我戴。你走咗之後好似坐金巴咁啫嘛。叫啲人扣個安全帶你埋到嚟我咪戴咯。有啲人做下樣拉條帶拉喺個身度，到你走咗啦鬆翻條帶，冇意思噶，係咪先？即係所以咧大家如果有乜問題歡迎你哋留低你嘅意見呢條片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咁同大家講講小弟咧就聽晚就會飛噶啦。會去旅行。大概去1個禮拜啦。旅行期間咧，我都會盡量出片嘅，但係就好難每日都有片出啦即係我真係保證唔到每日都有片出可能2日出一條，又或者即係唔定咯，可能1日出一條，又或者2、3日先出一條我雖然我知道我頻道冇乜人睇，但係咧我都要交代翻睇開我嗰啲粉絲咧，嗰啲觀眾咧就覺得冇更新嘅。喂，係咪唔做啦？好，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好，咁大家記得訂閱同埋讚好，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